我仲有成百零萬嘅貸款未還清，跟住我呢幾年工作嘅積蓄基本上都投晒喺呢套房度啦。呢度係直接拍筍盤嘅頻道，灣區樓市發亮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鐘。企喺珠江口西岸嘅黃金水道上，珠海十字門正如龐貝之陣崛起，為粵港澳大灣區嘅戰略心臟。呢度曾經係宋沿海戰嘅古戰場，亦都係名稱相傳嘅雲集航運樞紐，依靠橫琴粵澳深度合作區國家戰略，預變雲集國際會展、總部經濟、跨境金融於一體現代都市核心區嘅。作為連接珠海、澳門、香港三城嘅幾何中心，十字門北境採用港珠澳大橋現成性嘅交通動脈，更以1100萬平方嘅超體量規模構建喺珠江口西岸嘅生產性服務中心。當澳門塔乃後與珠海中心嘅玻璃幕牆在十字門水道交輝相映，呢片熱土正在書寫新時代嘅雙城故事。承載住澳門產業多元化同大灣區協同發展雙重使命嘅跨境特區，有政策紅利疊加個爆發力，澳門企業增加值年增速突破111%，珠璣城啟實現15分鐘直達澳門嘅核心區域，亦都暴露出快速開發中嘅典型陣痛。當樓塔中間湖嘅通風困境而精裝交付嘅爭議，折射出發展商隨規模擴張與品質把控間嘅失衡。今日我哋拍嘅係4季風景嘅第5期，我哋依家去揾業主一探究竟。Hello， 你好，陳小姐。Hello， 你好。我哋拍緊片方便嗎？方便，等咗你好耐。唔好意思，戴個咪先。好，我戴個咪先啦。OK。當時點解諗住買十字門呢度呢？因為嗰陣時睇係新小區啊嘛，跟住我比較中意新啲嘅，同埋佢綠化咧都唔錯嘅。跟住咧出面咧就係靠海邊嘅，夜景都唔錯㗎。跟住隔離咧又係澳門同橫琴咯。喺呢個地段係唔錯嘅。不過呢度有冇有人車分流啊？呢度有啊，有人車分流㗎。都在，但係咧呢度呢個景峰呢度咧5期咧，佢係總樓層係50層嘅。咁佢個密度咧就比較高啦。平時等電梯嘅情況下咧，都要等2-3分鐘。唔使，冇咁誇張，梗係唔需要啦。而且咧，依家3個項目咧都冇有啲電動車啊、單車輪擺嘅，單呢個我都想斬你價啦。咁呢個冇乜點留意啦。OK， 你住幾樓啊？5樓啊。OK。呢邊有鐘。OK。3梯幾戶啊？3梯6戶啊。3梯6戶。係啊。OK。我住喺呢邊。面積幾大呢度？89平方。89。係3房2廳。3房2廳。係。其實呢度嘅話，而且係電梯口同埋你個門口同埋陽台都係3個直衝嘅喎，係嘛？喺風水樓咧係比較唔靚仔嘅，係唔好嘅，係嘛？我唔係幾諗呢啲咁嘅嘢。不過咧喺個後期喺度裝個屏風咧就都比較 OK 嘅，得閒可以。但係就影響我個廳下咯，個廳咯，係咪？廚房都係 L 型嘅，係咪 L 型都可以嘅，同埋採光啊通風都比較靚仔，係嘛？係啊。 OK。我睇下陽台啊。東南向。係東南向。咁呢度個開間係幾多啊？開間3.6米啊。3.6米。係3.6米。其實裝修同埋呢度都比較簡約咯。係比較簡約啊。都算溫馨嘅，係嘛？OK。其實而且你呢度低樓層嚟嘅，加上呢度就喺度，呢未來2年咧，肯定唔可能未完工嘅，係咪先？比較噪音啊，係咪？又靠馬路啊。係，但係冇乜所謂咯。我呢個玻璃係雙層嘅，比較隔音㗎。唔係，仲有呢度真係可以講，仲可以睇到澳門景嚟嘅，澳門塔、新葡京係咪啊？係。十字門地鐵站就喺樓下啦。係啊。但係幾時使用咧就唔知啦。咁對面係華發商都啊嘛，跟住呢度嘅配套都係屬於豪宅配套，又比較方便咯。確實係嘅，華發總部啦，係嘛？係啊。IFC 啦，金融島啦，同埋喺風景咧，我哋依家呢度風景有5期嘅，前面係1、2、3、4。係嘛？咁我哋呢度第5期最新一期嘅，係嘛？跟住同埋海景啊、海匯啊，都係呢度嘅。我哋睇翻個休息區先。休息區廁所，呢度係廁所。呢度係廁所。廁所都係做咗光速分離嘅。係啊。不過啲扇門咧就比較唔好咯。大少少嘅話，可能真係會撞到呢塊玻璃嘅，係嘛？呢個其實你會卡住嘅，冇所謂。OK。呢度係廚房啊。即係冇住過喎，係冇住過，裝修家私都係新嘅，都冇用過。呢度反而係之前，呢度應該係之前報建嘅陽台，係咪？呢度係陽台嚟㗎，跟住咧個窗我係做咗一個封咗佢嘅，咁就變成一個細房間。不過只能做個書房啦，一張床就睇唔到嘅，係咪？呢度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都係呢個飄窗咧比較靚仔嘅，係嘛？採光係 OK 嘅，只不過就係呢度就俾遮住咗咯。
係啊，都有少少採光通風都 OK 嘅，係嘛？但係其實都可以睇到好隔音，呢度都冇其實噪音係，而且呢度橫掂呢個衣櫃都冇做到頂，簡直都好簡約啊，係嘛？廁所係乾濕分離嘅，反而呢個廁所咧就係一個明窗嚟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其實喺華發嚟講咧，89平方咧係比較使用率係比較低嘅，就係呢個高密度都比較差嘅，係嘛？89做咁個3房，麻麻地。不如我哋坐低傾下咯。好啊。陳小姐點解諗住將呢度放出去咧？我驚過多2年呢個樓價跌得仲犀利啊！你哋樓市咁冇信心咩？未來2年可能真係升值嘅喎呢度。冇辦法啊！我依家壓力太大啦，每個月供月8000蚊，呢兩人生意又唔好做。其實你係做咩生意嘅咧？我係舞蹈老師，有同朋友開舞蹈室嘅，跟住有接商演啦，學校教小朋友。而家競爭太大啦，份工只能夠講係興趣愛好啦。套房本身我諗住出租嘅話有3500到4000可以減輕下負擔嘅，但係咧都租唔出去。其實你3-4千蚊咧，呢個掛比係比較高嘅，因為喺橫琴上班嘅人咧就比較少嘅，因為你復學嘅人朋友比較少，咁佢去到3-4千蚊啦，咁橫琴個上班族咧都會去翻我哋市區去租房嘅，因為十字門就得個一條主幹道，高峰期上班時間係比較塞車嘅。係啊，比較塞車。所以佢依家十字門回翻啦，即係回翻依家啦。咁你依家想放幾多錢？我嗰陣時買嘅時候係34000單價嘅，我都俾咗差唔多百零萬嘅首期㗎啦。我而家係想29000放出去。29000咧就超出個掛盤價啦。因為周邊嘅新樓盤海瑞啊呢啲都係賣緊3萬蚊嘅一個單價嘅新樓。咁我哋喺新樓同埋湖盈啊、朝向啊，仲係我哋都睇唔到海景嘅。如果你睇到海景咧，你買到29000咧係可以嘅。但係我哋嘅樓層比較低，而且仲係靠馬路、靠商場，係比較嘈雜嘅。但係我呢度都算係市區咯喎，市區中心入嚟澳門同橫琴都近。十字門咧，其實當時你買十字門咧係非常有眼光嘅，因為當時你哋買係買個未來概念啊嘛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又回歸嗰個現價啦，市場嘅現價。因為當時你買嘅係超前嘅概念，係嘛？咁依家咧佢政策落實啦，有政策啦，就係配套基建啊跟唔上，基建跟唔上，配套跟唔上，配套跟唔上咧，人流就跟唔上，所以佢就回翻個原價呢度。咁按你咁講嘅話，你想掛幾多咧？其實我就俾個實實在在嘅單價俾你，25000呢個單價。25000啊？係。太低啦！我仲有成百零萬嘅貸款未還清，跟住我呢幾年工作嘅積蓄基本上都投晒喺呢套房度啦。供房又供咗好多年，咁如果你話25000賣出去嘅話，我咩都蝕晒啦，一分都唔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好明白你嘅心情嘅，因為我畢竟我自己都有講，每個年輕人咧都係冇幾多套房嘅，但係一套為咗你大半世個積蓄都已經放喺呢度啦。但係可以同你講，你要面對現實，因為依家大環境咧，所有樓價都係跌嘅，唔單單珠海，整個中國嘅樓市樓價都喺度跌嘅，係嘛？係呢個我知。所以我哋都回翻呢個價錢，因為我哋冇任何優勢嘅情況咧，你都比較急出嘅話，咁只能要25000呢個單價差去作為一個優勢。一唔係咁啊，即係你睇下27000可唔可以咧？即係你先幫我掛個27000先。如果有客去揾你咧，跟住我哋再傾下咯。如果有心想買嘅，因為真係25000太低啦，我接受唔到。咁如果到時真係有現任上嚟呢度嘅話，真係中意呢度，咁到時呢個27000可唔可以真係再傾一傾？27000你先幫我掛盤先，咁如果真係有心想要嘅話咧，睇下第時仲有可唔可以傾下咯，有少少空間可以傾下嘅，你先幫我掛咯。我而家就係想快啲出咗套房。明白。咁方便唔可以俾個密碼俾我哋，到時有客上嘅話，我就帶佢上嚟睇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